即係天主教有一樣好處，比基督教唔同，有咩好處咧？有冇諗過啊？我哋好尊敬聖人，佢係用聖人嘅神嘅行實嚟學習，佢哋冇即係研究聖人嘅生平，所以我好贊成你哋睇下聖人嗰啲生平啊。我自己咧就睇住3個聖人嘅生平，所以你時常上都有陣時我會講嘅3個聖人嘅生平，就係一個小德蘭嘅生平，一個係 John Vianney 嘅生平，一個就係聖方濟嘅生平。我亦都有睇過少少聖 Ignatius 嘅生平，不過冇詳細。有好多人睇過懺悔錄，就呢個講嘅方生平，即係略略知道啲，但係我就冇睇成，我嗰本書冇睇到。咁啊，即係睇下鮑思高嘅生平，我都略略知Dominic Savio 嘅生平我都略略知，但係即係唔係詳細咁睇。咁所以喺嗰啲聖人嗰度咧，我自己我住嗰度附近嗰個堂區咧，嗰個神父咧就好中意 celebrate 聖人嘅。總之有好多聖人係唔係一定要 celebrate 嘅，即係嗰啲 memorial 係 optional， 但係佢如果係 optional 咧，佢都多數去 celebrate 嘅。咁所以喺嗰度咧就即係每次認識多啲聖人啦。咁我 encourage 你哋都睇下啦，好短嘅啫。譬如睇小德蘭嗰個生平 autobiography， 唔係好長嘅啫，3個鐘頭都睇晒成本噶啦。不過呢個就係佢死之前，佢嗰個家姐，佢嘅家姐亦都係嗰個修院嘅長上，所以佢唔係個家姐命令佢，係個長上命令佢。個家姐知道佢個妹病緊死緊嘅，咁亦都佢知道佢個妹個好嘅，即係嗰個同天主嘅關係係好好，所以佢就命令，即係亦都係知道明知自己個妹係病得好重，咁都叫命令佢寫，咁佢又服從。係佢話寫得好辛苦。但係佢好清楚係小德蘭自己講，佢話魔鬼唔想我寫呢個生平，但係咁聽長上咁寫咗短短嘅生平，喺嗰度咧就學到點樣同天主嘅關係，點樣建立一個好嘅關係，好信任嘅關係，好一個真係好似一個女好錫佢個爸爸嘅關係係個，好 interesting 嘅。但係睇聖人行實咧，就點樣將嗰啲聖經活出嚟嗰度變咗容易將聖經成為你自己嘅生命嘅一部分，比較有樣學樣容易啲。天主住喺我哋嘅心中，呢個就係聖母主與你同在。聖母另外一個稱號係咩啊？結約之櫃結約之櫃，即係好似聖體櫃咁嘅。結約之櫃就係嗰陣時個梅瑟個十誡擺喺嗰度，咁一路達味嗰陣時，一路都係嗰個結約之櫃咧，就係喺沙漠嗰度咧，個結約之櫃咧就係天主隨着嗰個結約之櫃去嘅。嗰個結約之櫃係變咗佢哋睇到嘅咩徵兆天主臨在嘅徵兆。結約之櫃咁係擺咗喺嗰個帳幕嗰度，嗰帳幕嗰度咧，天主臨在嗰時咧，嗰啲有個密雲就罩住嗰個帳幕嘅。咁嘅天主要佢哋起行咧嗰時咧，嗰啲雲咧就升咗啦。咁所以佢哋即係帳幕有雲嗰時咧，佢哋個個都唔喐出嚟。即係天主嘅臨在。咁梅瑟成日有走去同天主傾偈，但係梅瑟嗰個僕人約蘇約蘇即係 Jesus 個 Jesus 就係希臘約蘇話嘅希臘文就知。約蘇話咧時常咧就係伴住係佢唔入得去嘅，喺出邊咧係喺度祈禱。
咁所以咧呢個習祖經今個禮拜日期嗰陣時咧，擺足心機去祈啊，求天主俾你呢個恩寵，係主與你同在，好似聖母咁啊，主與你同在。咁我哋真係將成為我哋嘅居所，我哋嗰個教會成為天主嘅居所，我哋每一個教堂係充滿咗尊敬天主嘅地方，堪當成為你的居所。我哋記住呢個習祖經，今個禮拜日嗰陣時好誠心咁，呢個習祖經係求開彌撒之前求，呢個就係嗰個整個彌撒嘅意向，係求天主臨在我哋自己度，亦都係臨在我哋身邊所有嘅鄰人嘅身上。咁天主嘅誡命係擺喺我哋面前，俾我哋自由。天主俾咗我哋生命，俾咗我哋自由。冇自由嘅呢個唔係選擇啊，有自由是有選擇，有選擇只是係話天主我愛你，選擇愛與唔愛。咁愛入邊嗰個亦都要入邊睇下嗰個背後嗰個 intention 啊，我哋有陣時要清理嗰啲 intention。咁呢個選擇已經好清楚，中國2000幾年前已經講得好清楚啦。如我所欲也，熊掌我所欲也，兩者不可兼得。有時就善惡冇可以兩樣一齊攞嘅。捨魚而取熊掌，生我所欲也，義我所欲也，兩者不可兼得嗰陣時，我捨生取義，捨生取義。咁一陣間聽咗呢度咧，我就一陣間睇下福音嗰度係點樣講啦。智慧智慧要分出咩世界嘅智慧啊，淨係天主嘅智慧啊，真理點樣嚟到睇得清楚智慧？七風八端嗰度有一度講咗俾我哋聽嘅，邊一個真福八端係俾我哋能夠認識眼所未見、耳所未聞、人心未想到的，即係嗰個心態啊，能夠天主獎俾你會好容易吸收，因為你個心邊一條真福八端係為智慧開路嘅，天主嘅智慧開路，所以樣樣你講神貧都啱嘅。聖 Francis 係神貧啦，所以呢個Leo 14係揀得好靚聖 Francis。但係另外仲有一個咧，心裏潔淨真係將見到天主，咁你見到天主嘅臨在，智慧嘅臨在啦。心裏潔淨嘅人有福的。天主聖神你喺聖經度咧喺度就好清楚嘅。聖母領報，聖母去訪見聖父依撒伯爾，Simeon耶穌聖母獻耶穌於主堂，呢三個玫瑰個三端都好清楚，一切係聖神俾到佢哋，或者天主派遣佢哋，等佢哋明白嗰個天主嘅奧秘。我係精女點生仔啊？天主俾佢明白。我生仔，我探依撒伯爾，點解我都未出聲？依撒伯爾已經話你在女仔中是蒙祝福的，你啲胎兒蒙受祝福。我都未出聲，你已經話我懷咗孕，仲話俾我聽我係天主之母添。呢個係大驚嘅，即係呢個係驚喜啊！即係哇，天主啟示，即係明白我哋冇法子明白天主，除非天主啟示。一明就諗到呢度咧，我哋明白我哋所有聖經，我哋信，點解信啊？好簡單啫嘛，我哋 witness 有啲人跟住嗰啲咁樣去做睇到嗰啲聖人跟住咁樣做係 OK 噶。所以 witness 我哋個信仰係靠 witness 去見證，唔係證明。點解呢個亦都係啦，神貧同埋心裏潔淨的人是有福的，因為天國嘅奧秘即係啟示俾小孩子，小孩天係純真啊，心中冇雜念。耶穌叫嗰啲門徒話：你唔好以為我嚟廢除法律或先知，我唔係嚟廢除，係成全。但係耶穌喺嗰個福音度時常對法利賽人同埋嘅經師話：你有好多嗰啲 tradition， 嗰啲係梅瑟嘅規則，唔係十誡佢哋都叫佢做 law 法律，即係點樣洗手啊，要食飯前要洗手啊咁即係有好多嘢加咗上去，慢慢最弊咧，有陣時加咗上去咧，我哋會咧就做嘅，而且做咧就每次都做添。咁但係嗰啲同禮儀同埋嘅嗰個誡命咧係唔同嘅。嗱，我唔係話呢樣唔啱，但係我想講啲嘢提醒大家，
我哋好多時有時加咗啲嘢上去咧，係冇幫助㗎，因為太多嘢嗰時咧，我哋忘記就會分唔開，緩急輕重啊。咁所以我話呢度咧就係即係唔係耶穌唔係嚟廢除法律，但係耶穌喺福音度係好多法律，但係嗰啲法律廢除咧，唔係因為嗰啲係法律，係嗰啲係變咗係人嘅 tradition。咁耶穌反對到咧，反對得好緊要。點解？因為嗰啲嘢咧 interfere 咗正式嘅天主嘅誡命。最大嘅就係嗰個安息日。安息日佢有啲病，有啲人病咗，耶穌醫好佢，佢話唔啱。咁耶穌話：你隻牛，你個 BB 跌咗落個井度，你唔拉翻佢上嚟。或者佢話你應該供養你父母嗰啲錢財，你話啊，我將佢獻咗俾天主啦，所以咧呢啲咧就我唔使俾你啦，我係俾咗天主啦。天主需唔需要你啲錢財啊？耶穌聖邊個嗰啲以色列先知書，好似以色列先知，佢話你難道以為我中意飲唔係聖詠啊？你難道以為我係飲牛血食牛肉嘅咩？你以為你獻啲祭獻就係咁樣？諗下啦，自己咁聖耶穌反對就係你將供養父母啲嘢，你話獻咗俾天主，咁都啱。嗱，你將呢啲嘢變化咗啦，孝敬父母係好清楚，好清楚，十誡度講得好清楚。所以耶穌反對呢啲嘢，佢話你將嗰啲你種咗十個矮瓜，你就有一個要捐俾嗰啲司祭，哇！嗰啲你執到咁緊，但係你為公義、為窮苦人，你完全一隻手指都唔肯舉俾佢。咁呢啲咪耶穌啦？我自己小心唔好廢法律，但係唔好俾啲唔係法律嘅嘢佔據咗。我頭先講太多嘢嗰時咧，我哋會搞亂嘢。我哋做人咧好緊張，好簡單。我哋每件事有緩急輕重，重要嘅事同埋急嘅事一定要做。重要嘅事同急嘅事，例如我嗰次揸車去個神父嗰個，即係六個月前啊嘛，佢升神父嗰個彌撒，我行咗100個 meter 都唔到嚟，由我屋企出去，我突然間見到草係即係行路嗰條草堆嗰度，點解有堆衫嘅？我再揸咗20-30個 meter 嗰陣時，我話喂，遲到啦，要去啦。我話唔得啊，嗰堆可能唔係衫嚟噶，可能係有個人係咪病咗死咗啊？我於是要兜翻入去橫巷，再兜翻出嚟，我兜翻去睇，係結果真係一個人喺度呢個係急同埋重要。Sorry， 彌撒係重要，但係我去唔去？嗰個神父都會升神父，但係呢個人咁我結果即係睇咗佢，咁結果佢係醒翻，咁隔離鄰舍亦都有人出嚟，咁有人出嚟打999，打911，咁我知道我可以走啦，即係會有十字車嚟啦，佢即係醒咗，咁我去咗遲到咪遲到咯，緩急同埋重要一定有，所以我哋有陣時成日話唔好太忙。太忙嗰陣時咧，就會忘記咗人際關係、愛德嘅工作。所有嘅法律都係愛係為基本嘅，係咁簡單嘅吓。咁所以我告訴你，除非你啲義德超過經師和法利賽人的義德，你決不能進入天國。因為整個法律就係我揀捨生取義。我哋古人不可殺人，若殺義人應受裁判。如果跟住下一句話，我哋盡快和解啦，去到祭壇前同佢和解。我哋有冇真係彌撒前真係執好晒啲嘢咧？所以呢度講得好清楚，耶穌話：如果你嘅右眼跌到，挖咗佢啦；你隻左手偷嘢，斬咗佢啦。真係唔係叫你去挖咗隻眼，挖咗隻左手。但係呢個同孟子嗰個。捨生取義，生我所欲也，義我所欲也，兩者不可兼得嗰時，我願意捨生取義，或者學嘅當明了我三位學講，我寧死不犯罪，我寧死不犯罪，係咁簡單啫咩？好啦，唔好發誓，真嘅嘢係就係，非就非，唔需要講，黑就黑，白就白，唔需要亂咁講嘢，唔好發虛誓，唔好用天主嘅聖名，唔好誠實講天主嘅聖名。咁我都有一個好欣賞，我哋有一個堂區有個教友噶嘛，我聽到人哋即係唔開心嘅事 ，Oh my God， 咁佢即刻加一句 May God be praised，Oh Jesus，May Jesus be praised，或者 Oh my God。Be
be praised， 佢加兩句上去，即係將嗰個人嘅用天主嘅聖名，亂咁用天主嘅名，將佢變咗做向天主嘅讚美。佢啲同事聽得幾次之後，卒之有一日佢話同嗰個教友講，佢話I think I better stop doing this， right？ 呢個就係為基督嘅福音作見證，為尊主嘅名讚，將佢嘅亂呼天主嘅名變成一個祈禱，慢慢將佢自己都開始明白，開始做祈禱。咁呢個係咪做見證咯？好簡單嘅見證，唔會得罪人，但係又唔會話咁呢個只係咁好啦。我再睇睇馬爾谷福音，佢話你乜嘢令到你污糟噶？唔係食嘢啊，唔係唔洗手之前食嘢啊，因為嗰啲嘢入唔到你個心噶，係口就再出，廁所度出翻嚟。佢係凡從人裏面出來的受污穢的，就係人心裏出來的惡念、邪淫、奸盜竊、兇殺、奸淫、貪婪、毒辣、詭詐、放蕩、嫉妒、毀謗、驕傲、愚妄，呢啲就係所以個人嘅心變嗰啲嘢咧，你心入邊諗乜嘢，你就會講咩。咁喺神貧嗰度咧，呢度就好清楚啦。你溫良嘅人，你唔會去鬧人；憐憫人嘅人，你唔會去睇低人，唔會去嘲笑人。喺做和平嘅人，你會同人哋上見到人哋唔開心嗰時，你去哀慟人、憐憫人嘅人，你見到啲慘嘅人或者俾人蝦嘅人。呢啲細路仔睇到嗰啲小朋友俾人蝦嘅，佢會去阻止嗰啲人蝦。呢個係心中入邊有乜嘢嘢，你就會自然做出嚟。咁所以我哋點樣守天主嘅法律呢？係守天主法律嘅字面啦，定守天主法律嘅精神？呢個一定要喺內心嘅價值觀度建立嘅。